一講到 Georgia 咧，大家應該都唔會陌生噶。咁呢個 complex 咧係有43個 unit 嘅，主要係分前排同埋後排兩種嘅戶型。我哋嘅屋苑嘅 address 咧就係5191 Steveston Highway， 而我哋今次介紹個單位咧就係 Unit 30號嘅。呢個 location 咧，亦都係非常方便嘅。除咗係講緊平時行街買餸等等啦，去 Steveston 嘅漁人碼頭大約係5分鐘左右，嗰邊亦都有超市啦、有餐廳啦，或者係診所等等嘅。哇！一入到嚟咧，就真係咧似曾相識啊！首先第一樣嘢咧，我哋嗰陣時最 impress 嘅咧，就係咧呢一個廳嘅一個 openness 嘅，即係一入到嚟咧就可以睇到我哋自己嘅 backyard 啦，好通透啦。9尺樓底啦，仲不特止喎，仲會送埋一個發展商做嘅 customize 嘅一個 feature wall 喺度。OK， 嚟到我哋廚房位置啊，好多嘅收納。我見到咧，除咗呢一排之外咧，全部都係櫃桶啦。咁另外側邊咧，呢個雪櫃位亦都做咗一 set 高櫃俾你擺嘢嘅。咁可以見到咧，真係有好多收納空間。嚟到我哋嘅 dining area 啦，咁而家咧就擺到張5人台嘅，咁可以睇到呢個空間都係非常之夠闊。咁呢度咧就係對住我哋嘅露台門啦。出到嚟呢個 yard 咧個 size 都好唔錯嘅。點解大家喜歡2層嘅 townhouse 咧？就係咁解，因為咧個格局咧真係好似 detached home 啊。一般嚟講咧 townhouse 係冇咁大嘅 backyard 嘅，咁但係我哋呢一種咧係有啦。上到嚟樓上咧都別有洞天嘅。嗰陣時發展商咧，我記得咧佢哋賣嘅時候話呢一個位啦，或者呢2個位加埋咧係一個 family room 或者一個 flex area 嚟嘅。嚟到我哋嘅主人房，5年前嘅時候咧入到嚟呢個主人房我都哇咗一聲，因為佢咧呢一個11尺嘅樓底啦，再加埋佢呢一種嘅空間感咧，嗰種感覺咧真係咧係想即刻買即刻自己嚟住。喺鏡頭前面咧未必可以真係反映到出嚟，真係要親身睇過先知嘅。除咗主人房有11尺樓底之外咧，另外一間房都有嘅。你睇下呢一個嘅空間。嗰陣時發展商咧就配埋呢一啲嘅書台啦，咁咧就係 intend 咧係去做一個書房嘅空間嘅。睇埋第3間房啦，第3間房嘅特色咧就係佢會有兩邊嘅窗，兩邊採光嘅。呢一間房咧都有一啲發展商嘅 upgrade 嘅，包括咧有一個 feature wall 喺呢度咧就做咗牆紙啦，咁搭配埋咧就呢一個嘅床頭，佢可以 offer 到嘅嘢同埋呢間屋嘅呢個超值性咧係非常之高嘅。